性價比非常之高嘅嚇。咁你又既想望到海景，又想寧靜，又想望翻內園景色嘅今日呢兩個單位咧，大家一定要睇落去。最緊要係咩咧？全新嘅吉屋未曾住過，成間屋基本嚟講牆身夠乾淨啊！上邊全部都係白捋捋、滑雪雪。嗱，呢個景咁望出去咧，嗱，其實唔單止睇到海景嘅元素啦，仲可以睇下我哋嘅園景啦，以及呢個仲可以望到呢個跨海大橋。大家好，我係嘉啲，我係喜嘉明。係啦，今日咧，阿啲要做少女的祈禱，做咩啊？唔係咁樣，唔係咁樣咩？少女係點啊？嗱，祈禱哦，祈禱，祈禱，唔係咁樣。嗱，今日咧同阿啲嚟到我哋呢個十里岩灘。呢度亦都係算十里岩灘，不過屋苑嘅咩唔一樣咧，嚟到我哋合新嘅海角1號啦。係啦。點解要過嚟咧？有靚嘢介紹俾大家。嗱，如果你而家目前咧，你想揾一個10零萬唔係10幾萬啦，因為咧有好多話10幾萬咧係19萬8，亦都係10幾萬啦。今日呢兩個單位咧，只需要13萬左右嘅一個單位俾到大家嘅，而且係望翻海景，又可以望翻園林景色嘅。咁最緊要咧係咩咧？呢個海景吓，咁係我哋而家現場見到呢個海景咧，直情喺我哋嘅主露台都可以望得到呢個超一線海景。係啦，咁仲有咧就係你買喺度咧，你真係咧就可以喺呢個位置，好似而家咁樣同阿 D 咧，點啊？即係咪行落山又可以行上去嘅？喺我哋呢個風車嘅呢個棧道入邊咧，係非常之靚嘅，而且咧好似好出片嘅咁樣呢個感覺。係啦。嗱，我哋今次要介紹咧，就我哋右側呢個位置嘅合新海角1號啦。咁基本上咧，交通情況又如何咧？同大家講翻，我哋見到呢個叫做高爾夫球車，咁呢個位置其實係非常之近我哋嘅維港灣5期呢個地段嘅吓。咁維港5期咧，大家知道，如果喺關口過嚟咧，就係坐我哋京橋巴士啦吓。基本上咧1個鐘多少少咧，就可以嚟到我哋維港灣5期咯。咁我哋喺嗰度位置終點站落車咗之後咧，我哋可以好似坐翻呢個高爾夫球車，就可以翻到屋苑樓下呢度吓。基本上係10蚊雞左右係嘛？一個人。咁其實咧，我哋都有呢種村巴嚟嘅，即係客運村巴啦，喺維港灣嗰度咧，亦都有可以直接上車嘅。5蚊雞咧，你直接可以到屋苑呢度噶啦。咁到屋苑之後咧，再步行一啲時間咧，就入翻我哋嘅屋企入邊。咁其實咧，阿明都始終一句，如果你無論你買喺十里岩灘邊一個位置，譬如話1期又好，2期又好，甚至乎係3期、4期、5期，維港半島又或者係融創或者合正，又或者係我哋合生海角1號，買翻部自己嘅高爾夫車，屬於自己我哋一個時間。就 OK 噶啦，因為咧高爾夫車喺呢度咧開咧實在係非常之方便嘅，你去邊度咧你都係方便嘅。咁如就你有私家車咧就唔使講高爾夫車噶啦，直接揸私家車去到邊度都係十分之方便嘅。咁最緊要咧係性價比非常之高嘅吓。咁你又既想望到海景，又想寧靜，又想望翻內園景色嘅今日呢兩個單位咧，大家一定要睇落去。最緊要係咩咧？全新嘅吉屋未曾住過，業主已經係蝕咗2成噶啦，唔係2成係7成啊！我哋計3% 嘅情況下咧，佢已經係呢個咧係1/3已經出售緊嘅。咁我原購價咧係40幾萬，今日咧幾錢啊？呢個13萬幾就可以買到2套吓。係啦，咁唔係13萬幾2套啊，2個單位都係13萬幾就可以買到啦。咁基本上咧，如果對我哋嘅粉絲朋友們想嚟到十里岩灘，想揾個一線海景又乾淨嘅屋苑，又新淨嘅單位，今次咧就一定唔好錯過咯。係啦，繼續睇落去啦，因為真係超級抵玩嘅一個單位嚟噶。OK，咁就上去望一望。街邊焦急的我，餐廳憂鬱的你，隔片紗玻璃兩眼帶些傷悲。交通燈邊的我，緊抱心愛的你，輕呼吸聲確已急速到死。冷雨撲向我，點點不飛，千斤高溫波濤由你湧起。個個說我太狂，笑我不羈，
點啊？阿 D 好開心啊！而家今日咧又着得好涼爽嚇咁咧嗱兩個單位，首先我哋睇個低樓層嘅，之後睇個高一啲樓層，價錢咧相差咧就幾千蚊到，所以咧又要大家揀一下睇下邊個會更加適合你。但係咧呢一間咧嗱喺我哋門口咧就望翻個 view 咧，就直情咧就望翻個大海。係啊，唔好睇佢話阿明哥話呢個係低樓層啦，但係啊佢呢度望出去都係超一線嘅海景單位啦。冇錯。入去之前同大家講，我一直強調，見到未？合生海角1號呢個走廊嘅外牆呢度咧，用嘅係真石漆嚟嘅嚇。過咗幾年之後，真係咁都係咩漆啊？真石漆。真石漆係嘛？係啦，保持嘅咁新淨啦。不過係嘅，其實我哋睇咁多屋苑咧，咁其實走廊啦又好啦，佢嗰啲都係白乳膠漆，到咗一定時間之後咧，可能就甩皮甩骨，又可能變色裂開，呢種咧就一直都 keep 喺呢個階段。係啦，你好似而家呢個單位呢啲屋苑咧，就已經係8、9年度嘅樓齡啦，差唔多係咪？6、7年度，咁咧佢走廊咧都係非常之企理，非常之乾淨，保留咗之前發展商交標嘅嗰一刻。嗱，咁入門咧，我哋見到咧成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其實咧由呢個升盤開始啦，呢度咧到時咧再買翻一個電磁爐。咁下邊呢度咧，到時可以做翻個雪櫃，咁或者係有人擺洗衣機嘅都係冇問題㗎。上高咧係未曾用過嘅老闆牌嘅抽油煙機，咁業主呢間屋買翻入嚟咧就幾貴下，到而家咧就真係10幾萬咧就可以買得低。之前呢啲單位咧望海嘅都差唔多要40幾左右嘅，一平方均價都係萬零蚊㗎嚇。咁現時先幾錢啦？呢個單位啊，真係勁咯！勁啊！嗱，呢個咧而家價錢咧，等陣同阿傑曉啦嚇，不如我哋先用嚟望下呢個廁所先。嗱，雖然話呢個42平方，但係咧都係做咗呢個乾濕分離嘅嚇。咁我哋見到咧呢個正長方形嘅一個淋浴區，上邊係熱水器都係裝好咗，係美的嘅牌子嚟嘅嚇。咁側邊呢個咧，仲有一個洗手台面啦嚇，以及呢個坐廁位。我呢個咧企落去係 O K 嘅，唔知阿明哥唔得嚇。你唔好一直講啊，得嘅，我冇問題嘅。嗱，坐廁啦，之後窗都係明窗嚟㗎。呢個好大嘅特點就係我哋介紹到咁多啲單間咧，有啲單間咧基本嚟講就黑廁。所以呢間屋咧，佢最好嘅一個優點又加分點，就係我哋係明窗，而且咧入邊仲安咗啲抽風扇，所以咧成間屋咧仲有最緊要係咩？我哋啱先同阿 D 都研究咗一下，成間屋基本嚟講牆身包括乾淨啊，上邊全部都係白捋捋、滑雪雪，就好似阿 D 咁 set 咁樣。我又怕醜，一度唔理你講嘅。OK， 咁我哋又嚟睇夫呢個話題啦。好 OK， 到你講啊，繼續啦。嗱，呢個咧開間咧就差唔多係有4米左右啦，1、2、3嚇，3.8米係有嘅，3.8米嘅開間嚟㗎。咁成個42嘅平方咧，我哋可以做翻一個完全叫做有客廳有房間嘅地方，其實可以間嘅。嗱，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翻一個我哋嘅sofa喺呢個位置，係啦，少少嘅茶台啦。因為佢呢個細單位，你冇辦法話有一個獨立嘅餐廳位置係冇辦法做到嘅，但係咧可以俾到我哋一個獨立嘅一個我哋嘅客廳位置，sofa擺呢度啦，少少茶台啦，咁側邊呢度咧可以擺翻一個立式嘅3段門嘅一個雪櫃位都係 OK 嘅嚇。咁其實好似呢種住宅咁樣嘅咁細積嘅嚇，其實係我哋有啲細細地嘅建議，因為咧阿明之前都有住過呢種單身嘅呢種公寓住宅式嘅，咁其實咧喺呢個位置咧。之前我住嗰間房咧係咁樣嘅，呢一排咧做翻個櫃，咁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可以擺翻啲平時嘅酒啊，或者係我哋嘅裝飾品啊，或者係我哋其時嗰啲相片啊、相冊框喺呢個位置。咁啱好呢個位置咧就喺我呢個瞓覺嘅地方，就可以做翻一個衣櫃，即係咧你可以做翻2合1嘅衣櫃收納櫃，包括咧擺啲裝飾櫃。咁入門嗰陣時咧就唔會直通。望到我哋成個床頭咁樣嘅感覺，或者係望到個床。咁呢一個咧，一個位置咧，亦都可以做翻定製嘅呢種電視櫃啦，包括衣櫃啦，包括我哋梳妝台一 set 個，咁成間屋咧就會變得到非常之
溫馨啦。係啦，咁呢度到時候擺翻個1.8米左右嘅大床褥，兩邊擺翻個床頭櫃。嗱，呢個景咁望出去咧，嗱，其實唔單止睇到海景嘅元素啦，仲可以睇下我哋嘅園景啦，以及呢個仲可以望到呢個跨海大橋。但係咧，呢個位置離跨海大橋又唔會特別近，所以聽唔到咩聲音噶啦嚇。冇錯。咁我哋出露台感受一下呢個景觀先。嗱，我哋咁出翻露台咧，平時咁睇出去咧，就可以睇到呢個園景嘅前排嘅別墅景觀啦，仲有我哋前排呢個位置有個露營基地啦，係嘛？係啦，咁無邊仔泳池都喺前面嘅。係啦，咁左側呢度咧，其實有一罅嘅海景，呢個係一罅海景嚟嘅。咁過嚟呢個位置咧，就去睇到呢個正前方嘅海景同埋呢個跨海大橋，我覺得呢個元素都 OK 嘅。冇錯啊！嗱，咁前面咧之前咧，我記得咧，我有影過呢個別墅嘅。非常之大啦，咁呢個單位咧已經賣咗啦。咁隔離呢一棟咧就係香港業主嚟嘅，因為之前我見到咧佢揸港車，即係咧粵 J 嘅嗰個港牌，即係咧大陸同埋香港通行噶啦，咁就擺喺呢個位置，咁就聽聞一下咧就係香港業主。咁呢間屋咧之前影翻嘅別墅咧就係同阿依時過嚟影嘅，哇！花園真係十分之大嘅，嗱景觀咧其實都係無敵嘅，因為咧佢每一層咧都可以望到海景，但係咧佢個價錢咧就一定係比呢度貴㗎啦，呢度呢10幾萬嗰啲都要成差唔多2球左右嘅。咁其實咧而家呢個樓市。咁真係好多港人啊，或者係華僑人士啊，華僑呢啲粉絲朋友可能都住慣咗呢啲別墅咧，所以想揾呢啲高層嘅單房啊，或者係2房啊、3房啊，要攞嚟住得會更加舒服啲，更加高、更加靚仔一啲啲。係啊。咁呢個單位咧，嗱露台咧呢邊咧就縮細咗少少，但係嗰邊嘅開間咧就會闊得好多，差唔多要2米幾左右嘅。嗱呢個大約計落嚟嘅話，大約咧就係6個方左右，贈送咗一半積嘅。咁我哋到時候洗機喺擠喺呢個位置，因為落水喉咧喺呢個地方嚟㗎，喺呢個位置度。呢度都可以擠，或者係啱先我哋入門口嗰個星，即係咧我哋嘅廚房個位置咧下邊亦都可以擠，睇翻大家。不過咧始終好，如果你真係要，因為嗰個本身預留雪櫃位嚟嘅，咁你真係1-2個翻嚟住嘅情況下，呢度咧做翻一個台。喺呢個位置都係冇問題嘅，下邊擠翻個洗衣機就得㗎啦。嗱，咁呢個 view 望翻出去咧，其實咧就真真正正咧係寧靜，之後咧又可以望到大家想要嘅呢個景。又雖然有景色，仲有我哋嘅山景，即係幾重山都喺我哋嘅面前，映入我哋嘅眼簾。咁其實咧樓上仲有一間咧會高一啲啲，但係咧樓上嗰一間咧就個 view 咧就有唔一樣喎，唔同嘅景喎。咁相差咧就3000蚊到，嗱呢間單位咧再講翻價錢啦。你講下，咁呢套房咧而家屋主售價咧只需要135000蚊就可以交易啦嚇。基本上咧喺香港買到咩單位咧？你買唔到單位，最多買100，唔係100，應該叫做幾多一方？一方啊，一方未必得啊，大佬。得唔得？一方都好難。香港邊度一方？香港係計尺嘅。係計尺冇錯。計尺嘅話，譬如話1平方等於10尺係嘛？係10.06尺啦。係。咁就真係買一個方啦，一個方做咩？一個方買呢個位置咯。最多呢度。係呢度位置咯。咁咪企住瞓覺咩？唔係你睇地理位置，因為香港計尺㗎嘛。但係咧，我哋翻嚟呢邊咧嗱計平方嘅。但係咧講句真心話，你真係香港，如果係買呢個景咧，你唔好講呢個10幾萬1平方啦，可能半個平方都未必有，因為咧地理位置真係唔一樣，真係㗎。嗱咁咧呢個單位咧就紅本在手。業主冇欠款，隨時可以交易。如果中意嘅話，嗱嗱聲聯繫我哋上高嘅呢個二維碼。好，咁我哋再睇下下一套單位，比較下先，得唔得？得。OK。上去睇睇。你做咩？阿啲今日零舍開心。嗱，大家咧，如果睇電視機嘅朋友們咧，我相信而家咧此時此刻咧，你都係非常之開心嘅，因為咧阿啲非常之開心啦。嗱。呢個單位咧個 view 唔一樣，其實間隔內籠咧係一模一樣啦，即係冇咩區別嘅，即係咧介紹啊，都唔使咁多介紹廢話啦。嗱呢個單位咧係住過一段時間嘅，不過咧業主咧就將好似啲家私就搬走咗，家電咧就係有部冷氣啦，同埋一個雪櫃，不過咧就睇翻大家雪櫃咧要唔要留住佢就得㗎啦。肯定唔要啦，咁污糟。污糟其實抹一下乾淨都得，唔要啊？我哋粉絲朋友雪櫃 OK 嘅，要新㗎，要新㗎，太舊啦。好，睇翻大家，我唔知大家嘅見解係點樣。阿明覺得咧
可留就留，用到唔可以用咧，再嚟換都得嘅。咁冷氣咧就唔使去換佢噶啦。嗱，呢個間隔入邊內籠其實咧同下邊啱先嗰一間咧保留嘅保養嘅都差唔多話 OK，係咪先？啊，牆身一瞄下，前到呢度有少少裂咗，我哋到時候進行啲修補就得噶啦嚇。咁牆身咧嗰度有少少爆裂，嗰個爆裂係乾嘅時候咧，到時候鏟咗佢得啦嚇。咁就冇啦。九成左右，油漆咧到時候需要油下就得啦。OK，咁就出翻嚟露台。主要景啊呢個。呢個景真唔一樣喎。呢個景因為佢樓層高啲咧，望出去咧就會更睇到我哋嗰個叫做咩？海咯。海，除咗海咧，仲有下邊嘅呢個我哋露營基地啦，係啦，仲有我哋嘅無邊際泳池啦，仲有呢前邊呢兩棟樓嘅，我最想講嘅就係呢兩棟樓嘅別墅嘅主人咧，即係業主咧非常之勁噶。嗱，前面呢兩個花園咧，其實全部都俾佢通鋪出去，哇！呢兩個花園已經佔咗百幾200個方，真係好勁好勁。而且係佔用咗呢個發展商嘅地，發展商又好似俾啲錢使啲使費咧就 O K 噶啦，全部都做得非常之大前面嘅。嗱，咁呢度咧亦都可以望到成個園林景色，仲有啱先我哋低樓層咧，你係望到可能會望到別墅嘅呢個頂啊嘛。仲即係咧景色又冇咁靚啦。咁呢度咧就已經係高咗成10米高噶啦。咁個海平面咧會更加高，更加靚。係啦。確實嚇，要相比咧，其實兩者差價唔係特別大嚇。咁同樣一個單位面積階段咧，景觀差唔多嚇。呢個高層啲咧，佢就總價咧就爭咗3000蚊左右嚇，爭咗3000蚊。咁就睇翻大家喜歡邊個景觀為主咯喎。咁有人中意高啲嘅，望出更加遠嘅海景啦嚇，仲睇到比較多元素啦。咁有啲觀眾朋友咧唔中意咁高嘅樓層，或者想要比較接地氣啲嘅，因為每個人選擇都唔同，或者愛好都唔同㗎，所以都比較兩套房比較下，睇翻我哋觀眾朋友、粉絲朋友喜歡邊一套咧？嗱，呢個單位咧就13.8萬，除咗13.8萬有個契稅之後咧，有個我哋佣金，其他咧就冇咩問題，因為業主咧係紅本在手，基本嚟講就係即係可以手拖手直接過埋數、過埋名嘅。咁我哋頭先第一套咧就係屋主係完全未住過嘅，咁呢套咧就係有住過嚇，同大家講清楚嚇。咁有人就中意未住過嘅單位啦，咁有人中意喜歡高樓層望出去嘅海景單位啦，都係有嘅嚇。咁真係冇咩稅費啦嚇，就係一個契稅，再加埋我哋少少佣金就可以攞低呢套房啦。冇錯。咁相信合生海角1號咁往呢個我哋呢個方向去行嘅情況下，合正東寶灣、融創呢啲單位嚟話咧，其實海角1號咧會更加近住我哋嘅維港半島或者維港5期嘅位置。咁基本上咧呢度係有佢嘅一個地理位置嘅優勢嘅，就比較近啲嚇。不過都有缺點嘅。缺點係屋苑。係啊，屋苑嘅呢種。唔係特別大。唔係特別大，唔係啦，呢個第一個啦。第二個咧就係嗰啲食肆咧就可能真係麻麻地，咁咧就基本嚟講可能真係要大家叫美團啊或者，不過我哋大家過嚟感受下個環境，其實呢啲都係好細嘅問題嘅啫。因為咧基本嚟講買翻入嚟呢度咧，如果你真係要揸部高爾夫車嘅情況下咧，真係去邊個屋苑住都係一樣嘅，只不過你睇翻邊個屋苑都更加適合自己性價比嘅問題啦。咁樣咧高爾夫車咧你去到融創又好，去到維港灣又好，去到一期又好，其實咧呢部高爾夫車咧可以幫助我哋好多好多。亦都阿明都同大家介紹咗，如果你買呢邊嘅樓宇咧，真係要買部自己嘅高爾夫車之後咧，按照自己嘅時間嚟行呢個行程係最舒服嘅，因為本身喺香港嘅節奏就快，翻嚟呢度咧要慢悠悠去探呢個生活嘅，所以咧按照自己嘅生活態度嚟行就得㗎啦。好啦，咁今日咧同阿 D 咧介紹呢兩個單位，如果大家真係啱嘅情況咧，覺得話唔錯嘅情況，可以掃碼添加我哋嘅 WeChat 同埋 WhatsApp。咁我哋起價咧日有團出，車全部都擺喺關口度嘅，包接包送包埋餐。咁呢一集咧同阿 D 分享到呢度，我哋陸陸續續咧都會持續分享啲靚盤筍盤俾到大家去選擇嘅。好啦，呢一集到呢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